大家好啊，又係冬菇嘅時間啦。嗱，我嚟講一講呢一個好唔起眼嘅一個即係廣東人嘅一個食譜啦。咁其實我哋係講煲鹹雞粥。咁鹹雞粥呢，係咪真係即係隻雞醃鹹咗佢，然後就煲粥呢？咁啊，基本上係嘅。但係呢，我有一個更加好嘅方法呢，可以令到你嗰個粥呢個味道呢就更加濃烈嘅。嗱，呢個古仔呢，就要講翻呢大約一段時間呢，我就去請教一個好中意食好嘢嘅東莞朋友。咁雖然佢都係香港出世，咁加拿大長大，咁但係呢，咁基本上佢個家族都係東莞人，即係我啦。咁樣呢啲都係東莞秘技嚟嘅。又點呢？ OK， 首先就叫個工人呢，就攞隻雞，咁呢，就一隻普通雞得噶啦。你中意有皮又得，但係有皮嘅雞呢，其實嗰煲粥呢就會好味啲嘅，因為我哋講緊鹹雞粥啊嘛。咁如果你完全冇皮嘅，咁乾真真咁樣呢，其實啲粥啊唔係幾好味，咁你就吸收唔到裏面啲精華噶啦，即係咁講啦。咁你就醃鹹咗隻雞，咁你咪你可以蒸熟咗隻雞先，然後將佢㧬啲鹽落去，咁你隻雞就鹹啦。OK， 好。但係最重要嘅嘢呢，就係而家要講啦。原來佢嘅雞粥呢，係要落呢個叫皮蛋嘅。嗱，皮蛋呢，大家就會覺得，咁啊即係皮蛋粥，咁啊黑掹掹。喂，唔係啊，原來皮蛋呢係天生嘅 MSG， 即係話係天然嘅味精。嗱，天然嘅味精即係咩意思呢？即係話呢啲味精呢，食咗你唔會口乾啦，又唔會話，譬如我呢啲敏感嘅人呢，我會個口會潰爛噶嘛。即係如果係一啲即係化學品咁，但係如果我係食呢一個嘅皮蛋呢，咁除咗吊到味之外呢，咁其實我就好舒服噶啦，我就冇任何病痛，又唔會有任何嘅潰爛啊咁樣嘅。咁煲雞粥就冇乜特別噶啦。咁你嚟埋隻雞落去，連埋啲米，連埋啲水，咁你咪煲咯。但係呢，你臨尾嘅時候呢，或者 at the middle 呢，總之你煲到咁上下，咁你咪將啲嗰啲叫皮蛋擠埋落去咯。嗱，呢個係秘技嚟嘅。咁仲有一樣好處就係，我唔知大家有冇用過呢個方法。嗱，嗰啲叫做即係嗰啲粥啦，煲好咗之後呢，其實你攤凍咗啦，你可以將佢倒落啲即係一啲膠製嘅 container，frozen 咗佢，即係冰咗佢嘅。嗱，冰咗佢有咩好處呢？就係下次攞翻出嚟嘅時候呢，其實喺佢嗰個叫做解凍嘅過程裏面呢，你嗰啲米啊，再去 break down， 再去即係分解多一次。咁變咗你個粥呢，你 reheat 翻佢嘅時候，即係暖翻去或者整翻熱佢嘅時候呢，其實佢就溶啲嘅。呢個都係有陣時我哋自己屋企呢，有陣時整嘢呢嘅方法嚟嘅。但係老人家就話：哎呀，我啲粥咁樣食呢，你會肚屙噶。其實肚乜鬼嘢屙啊？你成件事咁企理咁乾淨，都冇菌嘅，係唔會嘅。咁所以有陣時我唔會太迷信話一啲即係老人家講啲方法嘅。咁其實嗰陣時佢都冇 food science，識鬼咁多嘢咩？好，下次再講過，拜拜。